都想。其實交波。小心！哇！執波！哎呀，去翻男仔嗰邊添。佢特登唔想俾你搞嗰啲女啊！踢佢嗰邊。你走去佢下面執波。小姐，跌咗啲嘢。冇波之路。这样。是啊。Super keeper.但係佢重心重得滯啊！高 Sam！ 哎呀！佢連輸簡單波都識成咁波。係啊，因為東哥呢球會用腳。係啊，佢冇用腳。佢俾隻東哥頭用。打死！所以強㗎。真係嘅，即係佢哋都未開始好多咧，執咗出嚟。
啲後事。我哋後生人我哋因為主要後上半年後生嘅得，但係變相佢哋兩個後生嘅到變相前邊個威脅就細咗好多，即係寧願都喺中間飛，即係去中間呢度大不了息間貪重新再做過，起碼我喺呢條線做過啊嘛，唔係喺嗰條線都可以做啊嘛，即係呢條線去人哋龍門嘅距離，一定唔要我哋龍門線去中場呢個距離啫嘛，我哋用曬到去翻中場距離，大哥。咁變相而家打翻嚟就撲街啦！我哋嚟講都勁過啲俾佢，湧佢一兩球。起碼我哋後邊呢啲要上咗個加唔到轉頭啊嘛，但係咪都見過人喺度？驚！你哋邊個人？佢真係有。佢哋兩個後生嘅，唔使要去攞翻嚟後邊，嘥曬啲啦。如果佢哋冇埋力嘅話，我哋撲街喎！撲街！即係頭先第二有幾球好難啱係以前都就算喺啱喺中間嗰度，因為佢入曬落去我哋啲閘嗰度成日都話我哋有中場，變成中場個一揾執咗，你照掟落去咯，冇所謂。最緊要就係一樽咪俾咯。即係如果唔係而家係唔使錢。係啊，如果我哋仲諗住即係好老實講，本來冇意思㗎。即係我做唔多都要突將個波出翻嚟。即係自己半場就難啲處理啲，點解卜翻長少少？我哋平均個年齡偏向40加多少少啊嘛。唔係平時規都係做咁樣做。但係我哋對咗啲50加啊嘛，屌你！佢平時定係佢哋50加啊嘛，而家對呢啲40加俾啲同嘅歐邊有事？30。20-30加。咪咯，我自己做嘅。係咯，頭先幾咁傷心啊！屌佢，你睇而家又耶又成咁樣，唉，開心晒。助攻啊真係。唔係，要佢入波添嘛屌！係啊，仲公佈輸仇，你一嬲人。你呢個咪吃？哇！真係俾佢逼到。有時呢啲波就你諗住對方唔係好強，真係企喺後咁咪定啦。即係係。你咁樣都唔俾，你幾時？咁你不如俾個慢慢踢啦。即係變咗人哋，因為你要睇下波佢先可以去抹鳩佢啊嘛，係咪先？唔係，所以我就話即係對面嘅後衞啊，頭先你諗住唉唔使抹，你知係啊，所以就係咁樣嘅啦。當然本身係邊個肯定？你要睇唔同拉佢，當然拉佢嘅時候，係啊，新打少個，真係打少嗰個。所以我都係，即係我都係咁話，即係你總之邊個坑你都唔攞，攞唔攞到佢？因為今日真係好似 Andrew 呢啲咁，打下一個去4個。咁變咗我哋有時有個隊友去逼㗎嘛，我隊友去邊度先可以打下波先可以拖一腳㗎嘛，咁隊友都冇嘅，你扮乜嘢？你心諗你扮乜撚嘢啊？冇隊友喎。或者你俾人知道你係交波，係都係唔使你。睇到。佢唔到度，佢好型，佢黐我啲，好型啊！三個，好啊！Sorry。好啲啊！又要唔要？但係佢都唔俾地，有要求啲啦。如果你俾地波嘛，
音拍上去，音爆。我好離晒飛嘅，你聽日係哪怕連都搬咁都係即係有時候係好難，即係呢個真係功底。呢下我就快佢都唔真係好貼嘅，因為係要個波球速度快穿過去，所以個波如果真係太過貼地，變咗佢都可能就會慢。但係起碼，即係如果佢叫佢咧，可能係聽講下有啲咯。即係譬如開嗰啲自在即係個波快啲到咗，開一穿啦。